你近呢幾次你都係可能就嚟考咧，即係都差唔多可以OK 啦，咁就接近 OK 啦，你又變咗就即刻去考所以就有呢個問題咯。即係可能你好話唔好聽，呢3次，如果你話乜3次谷埋一次嚟考嘅，可能有4、5日、5、6日嘅，咁我諗你會揸得好順咯，揸得會順啲，個信心會強啲。咁你嗰一次去考可能好啲，但係你每一次隔咗一輪一頭半個月，跟住揸2日就去考，揸2日就去考嘅話，而家嗱可能今日好過尋日少少，但係咧有成績又去啦。咁我即係同你講呢番説話咧，就希望你咧就真係等你個信心，即係你會強翻啲。其實你手車已經係得。但係你就小心啲過線級線，小心啲頭先嗰啲擺名都睇住已經睇得到，係小心啲啦聽日講唔到咁多人聽日9點，咁呢日8點8個字考場啦，係順利嗰度帶車埋身份證，考場喎，唔好嚟呢度8點9係考場，好8點8啦，搭9要報到㗎啦，你唔好遲搭9佢鬧你㗎啦，搭9到佢要報到㗎啦。嗰個乜嘢咩風嗰個？費薩拉落嚟，冇錯，費薩拉落嚟。我都喺呢度。費薩拉啊！聽日我都喺嗰度落。好，係啊，聽日都喺嗰度。你睇下練完先入去啊嘛，佢考完咪練咯。好。我可唔可以加你個 WhatsApp 嘅？多啲傾偈啊！可以。好。幾多電話？唔使嘅。係啦。或者你啱啱學第一日考，聽日第一次考。我一陣翻去加你。好。考幾次？多啲傾偈啊！第3次啫，咁又。我叫阿容啊，你叫咩名？叫阿明。阿明。你交朋友嚟，你學車啊你啊！我聽日加你，我而家要訓練。你聽日嚟睇佢考試啦，聽日都要練車。好啊！你聽日過嚟學車。我幫你打氣。好啊。集氣。家姐，你當我家。考場等啊呢個。你當我家姐咁啊，當我姨姨。分題目啊，6題啊。當我姨姨又得，家姐又得，都冇所謂。靚女得唔得啊？唔得，靚女已經過咗期啦。真係見到你真係開心。我兜入去先，唔好阻住我。唔使㗎，教練教我睇個泥檔過車頭。咩嚟講過車頭啊？你話每次要你問啲嘢有時我都唔明嘅。你話要入邊嗰條線嘅泥檔係過車頭，點樣睇㗎？你好似你話呢架車咧要入去呢條內線，嗰泥檔要過去嘅車頭。你望下呢度。係。而家個泥檔咪過咗咁條頭翻埋嚟咯。你唔可以未過之前係咁扭入嚟，又唔好過得太多，後面啲車會蝕你啊嘛。佢有個白影白影仲要留一個車身位過，嗰個白影咧。咩白影？嗰條橋咪有啲白影嘅。你冇睇到咁多，你次次有條橋俾你睇咩？即係你總之架車一定要個車尾過晒，你先入嚟啊嘛。你冇理由架車未過已經擒緊入嚟啊嘛，就係呢個問題咯。即係你架車要過晒先入嚟嘅話，咁你後面睇唔到車尾㗎嘛。睇唔到車尾嘅話，咁你咪睇住個泥檔，總之過晒人哋個車頭，咁你咪入嚟咯。仲有留一個門位，點解成日都留到咁闊嘅？佢因人哋對面先。等一陣啊，係啊，遲啲我都有嘢同你傾一傾。我又去廁所。你去廁所啊？係啊。過嚟，哦，我以為你要去廁所，唔使啊。好啊，好啊。好，唔該晒。手車真係嚟，但係個問題咧，佢咧就成日咧緊張，同埋咧有時真係佢真係捉唔夠咯。有時佢係頭嗰次學咗11、12節，
跟住而家考第3次啊嘛，佢之後嗰2次都係4至4節，咁可能加埋都唔夠你一半。咁佢唔係做唔到，佢做得幾靚下啲嘅，但係有陣時啲過線 cut 線啊，或者佢本身人哋操控啊會歪咗一邊啊，或者望唔夠鏡啊嗰啲，今日純粹都有啲就係視像睇啊，或者咧時間佢唔望鏡啊，即係即係先啊，即係頭先你聽住我講，即係佢今日尋日喺度又會緊張咗，同埋你隔咗成個幾月，跟住佢嚟到後尋日今日後完啦，即係3個鐘頭啫，咁佢嗱今日好少少嘅後，但係今日你話好多咧，唔係聽日頭先都有嘢做，咁所以我又驚緊點解會出事，所以呢啲你要靠佢自己心理，心理咧就聽日要真係自己搞得掂自己咯，就係咁解。咁啊，所以就我呢啲係啊，你尋日簽咗今日個名㗎啦，已經係啊，我見你尋日簽咗2個名啦，係嗰個係預咗今日簽㗎嘛。係 OK 啦，俾翻你先。係2280，即係走20蚊。我哋撳多1000蚊紙，仲攞多1000蚊紙。係啊，關我嘴嗰度攞啊嘛。佢話唔緊要，你啊想翻嚟關我嘴，因為我住西營盤啊嘛。佢叫我翻去咯，佢話你考唔到車牌，揸唔到車，你咪翻嚟關我嘴做嘢咯，關心啲長者啫嘛。都係嘅，你可以翻去做下嘅。佢接嚇。你自己諗啦，我就係嗱，你睇下你貴唔貴？好，擺好啲錢。係啲嘢先，擺啲嘢先。係 OK，得嗱，你想喺度準備咧。我就係咁講啦，就係話咧，你而家咧，你今日咧咁多嘢要做咧，又要行街，又要練頭，你咧就應該趕唔切㗎啲時間。係。啊，咁你話你而家個泊位未練嘅，我想問下你意見啦。嗱，你咧，首先幾個傾下2句先。嗱，有幾個問題啦。嗱，首先你今日應該係一定係做唔切晒所有嘢㗎啦。咁你想我咧？同你專心跑個位，掉咗頭應付咗聽日考場入邊嘅嘢先啦。係。定還是你都要堅持去行下街？因為街我同你行過一轉㗎啦。咁係啦，所以你就係想，喂練好啲泊位掉頭。都可以，我試下㗎啫嘛。跟住試下，咁然之後咧，聽日咧你有機會泊唔到位掉唔到頭嘅，老實講。好。咁但係咧，就你起碼聽日試下點樣考試。好。咁啊，好過咧今日夾硬去出街。咁如果你話我今日搞得掂啲泊位掉頭嘅，咁你咪聽日仲有2堂可以聽日出下街咯。好。咁係啦，因為我都話咗俾你聽啦，我好老實話俾你聽，聽日你合格嘅機會係微嘅。係。咁但係我哋即係睇下會唔會寄望下一次咯。即係如果你今日而家喺度逐步練咗個泊位先，跟住今日應該有時間嘅，你泊位你應該搞得掂㗎啦。好。咁啊，練埋個掉頭。好。咁搞掂考場啲嘢先，咁如果你聽日真係出到去嘅，你咪記住條路點行，我就聽日同你行咯。咁又唔使今日夾硬出去行咯。咁啊，亦都你自己諗下啦。我哋今日講翻頭先嗰啲嘢啦。咁你話喂，如果你話翻關愛隊做嘅，你話你唔考嘅，咁你咪唔考咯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嘥咗咁多，你想繼續嘅，咁你咪聽日再攞錢過嚟報咯。得。你堅唔堅持啊？其實堅持。咁你翻去做，你冇時間㗎咯喎。我唔知㗎。唔翻去做？你唔想翻去做？我唔知，我成日搬嘢我。但係你老細好似好想你翻去做。係啊，因為我就係嗰個區域㗎嘛，連搭車都唔使嘅，搭車嘅錢都。係咯，你老細好似好想翻嚟做。唔係你關愛隊係翻1至5㗎嘛係嘛？係啊，1至5。咁咪星期6日嚟咯。如果你話想繼續嘅話。哦。咁我想話咧，你聽日咧，我哋有個職員入去㗎。咁咧，你聽日可以咧攞定590蚊或者510蚊排期咯。好。咁到時再交學費咯。好。即係到時排到期先交學費咯。即係如果你話你諗過，哎呀唔堅持啦，咁你咪聽日試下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想堅持嘅，即係都練咗7、7、8、8啦，即係你基本嘅嘢練咗啦。好。咁你話如果想堅持嘅，你咪聽日報咗嗰個排期先。好。排一期之後，咪到時再交學費再練咯。好嘅。就係咁啦。咁你可以照行咯。打油打咗。你起步就一般打油嘅，你聽日起步都係打油嘅。好。
係啦。咁我而家喺呢度其實咧，指捐出去揮燈咧唔重要嘅。哦。即係咧係要打，我唔可以咁講話唔重要。但係咧，你唔使集中晒隻精神喺指揮燈度。你就算而家打左打右都唔緊要。不過你話正路嚟講，應該打右咁呢冇嘅。OK。咁但係陣間我哋就喺唔係呢度出喎，嗰度出嘅喎。喺呢度唔出得嘅喎，呢邊有單虛線喎，單虛線係入嘅喎，嗰度上嗰陣都係出嘅喎。搞清楚法規喎嚇。OK。咁呢度係斜路定平路啊？呢度係上斜。上斜，咁你知點做㗎啦？波咯。啊！你又話打燈，打埋咯，你中意打咪打咯，係咯，係。有啲嘢睇下佢其實 OK 㗎，不過你出到去唔係咁得啫嘛。咁你今日就跑位調下頭先咯。好。望緊啲人，望緊啲車。背脊向住你啊，或者講緊電話嗰啲，你特別小心。係。係因為睇你唔到啊，唔係唔想避你，揸定啲頭睇，喺中間呢條罅度行，即係眼望定兩邊，眼望前咗，即係望定兩邊啲位咪得。睇個鏡框望到人就得㗎。陣間直行。冇車。睇真啲先喎，唔好把口講話冇車，但係陣間到時有車鏟出嚟。慢慢加，唔好加得好急。揸定啦，頭睇下先。嗱，架車仲係擺緊過嚟，你就已經轉波咯，係嘛？明唔明？你下次出咗嚟，我直咗頭睇下揸定晒先，跟住先至轉二波唔急嘅。行到尾先啦，試下，唔好扯落去啊！油門，明唔明啊？你油門唔好篤落去，跟住再即刻轉波，慢慢加嘅，減又係慢慢減嘅。把口唔使講，聽日都唔使講嘢㗎。聽日第日聽佢叫你點行㗎咋？係啊，你唔使 OK 行唔行啊，誰去唔去咁唔使㗎。做翻少少回帶啊，啱嘅，踩啲線啱嘅，但係你要唔好扮咗過去突然間會望嘢啊，望嘢嚟樓啊，唔好望我左鏡係咪先？轉咗過去跑位啦嚇，咁啊唔使兜圈啦，熱咗身啊，熱咗身過去跑位啦，左轉。而家行到㗎啦，啲油門，我有啲壞習慣，成日衝下又收下，衝下收下。你唔好踩得太勁咪得咯，你唔踩得太犀利咪得咯。收油啊，有人喎，記唔記啊？有人你就要放㗎啦個油門，轉過去。你唔好淨係識得踩唔放先得㗎嘛。冇車可以直接唔使停㗎啦，冇車嘅。大彎啊！大數啲收油樓啊，收油樓，你都話大彎啊，你仲踩咁大油嚟轉？你啲油門點解而家學到咁樣踩一踏疏水，踩一踏疏水？你收就收，踩就慢慢掂，唔係衝下咁踩油嘅。扭邊邊望下邊邊先出去。係啊，啲油一收一踩，一收一踩嘅，定住行啊嘛，定住油行啊嘛，黐埋嚟，睇住嚟扭啊！轉左過去馬位。你啲油乜嘢啊？今日收下踩一啖縮，收下有一啖咁樣嘅，定住啊嘛，去到收咪收，望，係啊，有個話睇教睇泥檔，頭先咪佢一睇泥檔入嚟咯，睇清楚啊，遮住啊睇唔到㗎，去邊啊？唔係泊位咩？呢邊啊嘛。哦，係喎。唉，又咁樣啦，所以我都唔敢同你出街，咪咁解咯。你而家習慣一攞條右嘅，行前啦。